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 Dr. Sep 講古時間。今日咧，我就幫你分享一啲我做 training 要做 emergency doctor 之前咧，我又入過停屍房。咁樣咧，呢個停屍房咧，我哋係需要學啲點樣去做解剖嘅。如果想聽嘅話，intro 過後繼續收聽。話說咧，10幾年前啦我哋有做專科之前咧，我哋都會去做一個我哋叫 forensics 呢個subject 嘅喎。咁樣咧，我哋要自己做解剖啦，點樣去揾下死者嘅死因啦嚇。其實我哋要 training 嘅時候，我哋會去第二個醫院噶啦。咁樣我就 attach 喺馬拉哥嘅嗰個大醫院入邊做呢個 forensic 啦。其實我自己咧做醫生做咗咁多年咧，我都知道嗰啲血腥嘅嘢對我嚟講係冇問題嘅。其實血係乜嘢咧？搞掂啦，掂都唔驚，喐都唔驚，聞都唔驚啦嚇。但係今次咧去做呢個 forensic 嘅時候咧，心入邊真係有少少嘅驚㗎。做乜會驚咧？因為我而家要 deal 嘅就係死屍啊，唔係人啊。咁樣咧，頭一日去嗰時報到嘅時候咧，你知㗎啦，馬六甲嘅醫院咧係好舊款嗰種啦。呢度一間房屋，嗰度一間屋咁樣，一個 building 咁樣。咁樣佢哋嘅停屍房係分開嘅，喺後邊巷嘅。咁樣咧，我哋第一日去報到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嗰個佢哋嘅嗰個停屍房嘅嗰個我哋叫做medical officer 啦嚇，就係醫生嚟㗎啦嚇。咁佢就介紹啦，呢個停屍房乜，我哋應該點樣做啦。咁每一日咧，我哋都會接到咁嘅 case，就係每一日都有人死亡嗰刻就送過嚟呢度停屍房咁樣放住啦。如果係嗰啲唔使做解剖嘅，佢哋就可以喺呢度領屍啦，翻屋企就葬啦嚇。咁有啲咧好似係車禍啊，或者係枉死啊，或者係死咗嗰刻又唔知咩邊個冇人領屍啊，或者係唔知咩原因死亡嘅，都會喺呢度停留幾日或者幾個月㗎。因為我哋睇到好多 case 嘛，喺個雪櫃入邊都係1個月2個月冇人領㗎，真係有㗎。好多嗰啲，尤其係嗰啲唔知國籍啊，又唔知屋企人邊度嘅揾唔到嘅，佢就會停喺度㗎啦。咁呢個 case 咧就係我接到㗎啦嚇，就係有一日我值班啦，咁樣咧佢哋就幫我講先啦。我未嚟之前，佢哋打電話俾我講，因為我7點幾8點上班嘛，7點幾就佢哋打電話俾我。普通上佢哋唔會打俾我，直頭就去做工嘅。佢打俾我先。你今日係咪你要準備心理準備因為我哋接到個 case 比較麻煩啲嘅 case，而且係如果你覺得你係接受唔到嘅，可能你幫人換班啦。咁大件事咩事嚟㗎？我哋一個揾到一個屍體咧，喺湖入邊揾到，咁樣咧就可能你會驚，咁樣我慘啦，心入邊打算我唔去啦。如果唔去嘅話，好似我要攞 experience 啊嘛，係嘛？咁樣我就好啦，硬住頭皮去啦。一入到個停屍房嗰時，哇！嗰陣味永遠唔會忘記，比香港咁臭幾百倍得。唔會忘記㗎你。哇！我揞住個鼻哥，戴住個 mask， 戴2層 mask 都係，哇！真係味道唔掂，真係唔掂。佢唔係臭嘅啫，佢有腥味啊！個腥啊，真係好似呢啲魚放住嗰個台上幾日放住嗰啲腥哇！黐住㗎，黐住頭髮，黐住你嘅頭皮膚係咪黐住嗰個味道？哇！我就驚啊！我想入又唔敢入，但係硬住頭皮入啦，包到實實啦！我真係包到成身包到實實咧，好似我哋嗰啲 PPE 咁包到實實，走入去呢度劏屍房啦！哇！一入到去嗰時睇到一個好似好大嚿嘅屍體，就係好脹好大粒隻嘅一個男人嘅屍體。哇！嗰啲佢皮膚咧係已經係水，你知浸咗過後咧發脹到好大，好幾百倍㗎啦。如果我咁嘅身材嘅話，發脹3-4倍嘅話，你知道幾大隻㗎啦嚇！而且好似我哋嗰啲大家嘅米芝蓮你知道睇米芝蓮嗰個攞高咁樣樣，咁嘅樣㗎啦然後咧，佢啲皮膚啲筋咧係青筋同埋浮晒起嚟㗎啦，浮晒起嚟。
嗰啲血管係咪發紫㗎啦？係咪佢嘅腳啊、腳趾公啊、手指係咪都係就甩㗎啦？哇！我睇到我好畏嘅，我真係鼻打痕，鼻打痕啊！而且我哋要揾佢嘅死因，因為你知唔知啊？喺湖入邊揾到個屍體嘅話，我哋要知道究竟佢係咪俾人兇殺，或者係自己唔小心跌落河，或者係自殺，我哋都要知道係咩 case 嘅，所以要做解剖噶。哇！嗰個解剖就係難啦。普通上我哋嘅我哋嗰啲我哋嘅人嘅，如果死亡嘅話，佢哋身體冇發脹嘅話，佢係唔會有臭味嘅。好簡單嘅，就咁樣做咗個解剖就得噶啦。呢個唔得，我哋做咗成3-4粒鐘啊，先揾得出一個死因。但係呢度唔講得佢嘅死因，因為好多 case 我哋要保密啦嚇。但係想幫你分享一下，其實我哋嘅工好難做啊。我以前咧，我哋係以前未有 forensic science 啲時候咧，我哋急症室醫生係做解剖嘅，好似咩 case 都係我哋出生報死紙嘅。所以我呢個 case 咧就係我哋學點樣去睇一個比較唔同嘅 case 因為我仲有好多其實諗翻轉頭嗰個 case 嘅話，我今日仲係咁好寒啊！我仲記得佢眼咁樣突出嚟嘅時候，其實我過咗嗰個月做咗呢個停屍房嘅呢個解剖學去咗1個月過後呢，我成6個月食唔落飯啊！真係食唔落啊！每一次一諗到個味道我就唔得啦，所以我覺得佢哋做呢份工，呢個 forensic 嘅 doctor 咧，係做份工真係好犀利。我真係拜佢哋希望佢哋繼續做落去啦嚇，因為唔係個個人做得到噶，真係嘅。我好敬佩佢哋，好敬業啊。好啦，今日我就傾到呢度啦，唔係咁長氣。記得 subscribe 我 Facebook、YouTube、TikTok 同埋我嘅 Instagram free 嘅，撳落去，咁我哋就多啲故仔聽。OK，拜拜。